Hello，各位網友大家好，各位朋友大家好。我個頻道嘅名叫做健康長壽飲食，我個名叫做薯仔。唔知唔覺咧，開台都有將近4個月啦。到25號，到幾日後咧就係足4個月啦。OK。咁最近咧就阿薯仔一個醫生嘅朋友佢太太食檸檬啊乜乜乜啊咁嘅，佢係一個大嘅醫療機構裏面嘅一個肝腸胃嘅腸胃科嘅醫生嚟嘅，內科又兼腸胃專家咁。咁佢介紹一個，另外佢有個醫生朋友係講廣東話嘅，咁佢係一個糖尿嘅權威，糖尿專家權威。咁佢話咧，原來佢都有訂閱免費訂閱阿薯仔嘅頻道，佢都時時有聽阿薯仔講嘢嘅喺個頻道上面啦嚇。當然唔係聽我平時咁講嘢。咁有一日佢就好有即係薯仔非常之榮幸嘅約到佢同佢即係有機會坐低落嚟飲咖啡面對面咁傾偈。咁佢就講起原來我真係之前都薯仔啲略略有講過下㗎。咁佢就話啦，講起即係而家中港台嘅情況。包括中國大陸糖尿病係將近超過1億人，中國大陸係將近超過1億嘅人有糖尿病，而且糖尿嘅情況係越嚟越年輕化。有啲人因為糖尿40歲到40零歲到就唔知咩原因咁就走咗啦。喺中國大陸，佢哋睇到啲醫學文獻醫學報告嗰啲嘢嘅各方面嘅。咁然之後台灣咧都有成200萬以上嘅人係糖尿病患者，有超過20幾萬人係需要洗腎，即係血液透析嘅。香港都好嚴重嘅，有成60-70萬嘅糖尿病患者。然之後每年需要去鋸腳嘅都超過有1000人要鋸腳嘅喎，恐唔恐怖啊？得唔得人驚啊？當然好多老友記話，邊有咁好彩輪到我啊？冇可能嘅，咁點會咁好彩啊？咪六合彩一種？唔係㗎，哥哥仔、姐姐仔、Auntie、Uncle。薯仔話俾大家聽咧，有時佢將你身體裏邊嘅器官破壞咗之後咧，佢話嚟就嚟㗎啦，好兇猛㗎都。雖然話佢唔係話發燒感冒傷風頭暈身㷫唔係嘅，佢唔係嗰種嘢，係令到你侵蝕咗你裏面嘅器官咧，幾乎壞得七七八八。咁兼解咧咁上下就噗一聲一個併發唔好彩都冇咗，或者係令到你突然間中咗風，但係中風你唔係血壓高喎，係糖尿併發你嘅心臟令到你中風。你話薯仔係咪講啲嘢出嚟嚇大家咧？唔係㗎，只係話咧好如實話俾大家聽，好老實講俾大家知道，希望大家真係唔可以話輕視唔好話嗤之以鼻。薯仔啊，你有冇交錯啊？成日講埋晒啲咁嘅嘢。大家利是貪好聽咩咁？薯仔唔係攞啲嘢出嚟浪費大家時間，唔係攞嚟忽悠大家，唔係忽悠大家。薯仔只係想幫你哋，希望有糖尿嗰啲病患者、糖尿嗰啲老友記真係上下心啦，重視下自己嘅情況啦。唔好話我唔係我borderline啫嘛，我6.3，我6.2，我6.4。冇錯，你而家仲係稍稍 young 啲，你可能仲係70零70鬆啲，或者70零去到問將近80。但係你過得幾年你就會唔同晒㗎啦，過得1-2年就失驚無神就乜嘢㗎啦。即係中國有個好出名嘅科學院士，一個好有名嘅醫生，佢名叫鍾南山。幾年前佢喺啲雜誌上面喺啲即係社交平台發布過一啲佢自己嘅心得嘅講話。佢當其時大概係83-84歲、84-85歲。佢話我同齡嗰啲人，我80零歲嗰啲同學喺1930年代出生嘅前後嘅，佢1935年，咁佢1933年至咗38年39年嗰一紮人咧，
佢話唔係瞓喺張床度要人服侍佢起身啊、屎屎尿尿啊，就係出街都要坐輪椅啊，或者係要擔住個拐杖，或者係要推住個鍋架咁樣㗎。但係佢當時佢接受訪問嘅時候，佢喺個游泳池嘅旁邊，着住一條游泳褲啫，上身係赤裸嘅，真係你講得唔好聽係露兩點嘅。當時鍾南山佢都80幾歲，但係非常之身體精壯。咁佢都係人嚟嘅啫嘛，係咪？佢都係有阿媽生，其他佢啲同學啊、嗰啲朋友都係有阿媽生嘅，但係佢哋就係唔注意咯，係 hea 住去做人咯。是但啦，有得食幾打食咗先，戇居唔食係咪？有食唔食罪大惡極咁咪大劑咯。唔係罪大惡極，係自己揾自己笨。所以阿薯仔真係你話浪費大家時間咩？唔係㗎。正如嗰個糖尿專科醫生專家就話：薯仔你講下啦，其實真係喺你周圍都好多啲長者啊、老友記，其實佢係糖尿嘅，但係佢仲係亂咁食嘢中意又話食點心啊，中意又話食啲咁樣嘅蛋撻啊、葡撻佢中意係食呢個奶黃包啊，呢個係呢個擂沙湯圓啊，等等等等等，好多好多鹹水角煎堆啊、春卷啊咁，冇嘢嘅，唔係話即刻就會出事，但係當你嚟到出事嘅時候，就你真係講乜嘢都係翻唔到轉頭㗎啦，係太遲㗎啦 ，too late 㗎啦你話會唔會咧？係分分鐘都可能會發生。薯仔唔係攞啲嘢出嚟話，有冇搞錯啊？攞啲嚟嚇人咩？嚇鬼啊！咁唔係㗎，冇必要啊！薯仔唔係話要去賺你哋錢，亦都唔係要呃你哋又唔係咩嘢。不過薯仔係攞呢度話俾大家聽，真係嘅。點解薯仔今日要講咧？就因為佢見過嗰個醫生之後，嗰個醫生話：你唔使話一次就算，你仲要揾機會講多啲都唔怕，因為喺佢呢個糖尿醫生嘅下邊，佢親眼見住好多佢嘅病人係走咗嘅，係。甚至有啲比佢後生好多，都係走咗嘅。仲要係最嬲尾嘅時間係好痛苦嘅，即係佢臨到離開呢個世界嘅時候，嗰個光景係好陰公，好陰公。咁就應咗之前阿薯仔有講過，係嘛？中國有句古話叫做可憐之人就必有可恨之處，就係咁解咯。咁佢都唔聽人哋講，有辦法啫。佢真係嘛？佢要茅廁點燈。佢找屎咁冇得講嘅，但係如果唔係嘅話，你稍為重視一下，我點解一定要食白米飯呢？我可唔可以用啲好嘅碳水去代替佢呢？可以噶嘛？你一代替咗啲白米飯，你個血糖就真係會跌噶啦。咁你裏邊嗰啲個肝會好翻啊，血管會好翻噶，慢慢好噶點解你要用藥嚟去支撐住你嘅生命呢？唔需要嘅啫。薯仔講過㗎，真係薯仔有講過嘅，唔係一種咩所謂嘅病嚟嘅，係一個新陳代謝嘅問題。糖尿病、高血壓、高血脂都係喺食物嗰度食翻嚟嘅，咁你咪從食物嗰度踢走佢，咁咪好咯。真嘅咧，我真係唔係話喺度浪費大家時間，所以你唔點擊我關於糖尿嘅，我都唔算啦，我都冇乜所謂，但係我都需要講。我都要繼續講，我仲要繼續講，你鬧我都要講，因為薯仔有睇聖經嘅，薯仔成日會查經睇聖經咧。聖經裏面嘅老闆主耶穌同時喺講嘢，你一定要講，你一定要講到啲網友要聽你講，去改變自己嘅唔好嘅身體，令到自己身體更加強壯翻啲，令到佢哋餘下嘅生命係更加好嘅，係精彩嘅，係嘛？咁你話就算你去到90歲、100歲、120歲都冇用㗎，你成日瞓床，戇居居冇咗知覺。俗語話啊嘛，久病床前就無孝子。咁至於係咪咧，薯仔唔敢肯定。咁啲古人講嘅嘢咧，都係有多多少少嘅道理嘅。你最緊要自己身體要爭氣。咁爭氣係咩咧？80%係嚟自你嘅飲食嘅錯誤啊，抑或係正確。然之後20%就係嚟自你嘅運動嘅配合，咁你就會天下無敵啦，就好 perfect 啦，係咪？
咁你如果你咁樣做唔係好難嘅啫，只不過係你的起心肝。哦，我以前好中意食奶黃包嘅，奶黃包毒藥嚟嘅，唔食佢嚇。我以前飲咖啡係都要落牛奶，係都要落糖，咁你咪唔好飲咯。如果真係要飲啦，咁你嘗試下飲齋啡，飲少啲。唔係啦，我以前係飲2包糖嘅，我而家飲1包啦，1包都係有事噶啦，1包都係唔好噶啦。你咪嘗試下咯。你當嗰杯齋啡係你初戀嘅女友啊，初戀嘅男友咪得噶啦。咁你就會慢慢中意呢個靚仔嚟嘅，哦真係 I love you， 哦呢個靚女嚟嘅，哦 I love you。咁你係幾好咧？但係你唔好成日原諒自己，唔係嘅咩嗱，咁啊真係冇辦法啦，即係時間關係啦，唔能夠再講啦，咪即係話 YouTube 又卜一聲冇咗。咁啊嗱，今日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希望大家真係嘅薯仔嘥咁多時間嚟同你講，當然。呢個薯仔自己攞嚟㗎，唔關你哋事嘅。你哋可以唔聽冇所謂，你卜一篤刪咗佢，另一個唔聽。但係如果你有糖尿，你有高血壓，你唔聽，你係笨，對你係有幫助嘅。慢慢係洗咗你個腦，係知道係噃，原來糖尿係搞到最後尾可能要洗腎，甚至要鋸腳㗎喎。咁好唔好啊？今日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希望你可以嘅話，中意嘅話喺你睇嘅下邊嗰度左手邊嗰度。點讚下薯仔啊嚇，點讚啦，分享出去俾啲朋友啊、親戚啊、啲老友記啊咁，甚至乎建議佢哋去免費訂閱啊薯仔頻道啦，好唔好啊？好，今日同大家講到呢度，希望大家各位老友記平平安安，好好嘅，好唔好？多謝大家 ，Have a nice day，thank you，拜拜。